整咗佢啦，做咩雷神之錘劈友啊？整咗佢嚟食啦！咁多人等住你，嗱，整咗佢要2日喎，我唔整得唔得啊？唔得，加多2毫子特效俾你整咗佢啦。咁可以諗下。我真係2毫子特效嘅啫喎。好啊，交我過嚟啊！啊，我哋雷神之錘咧，要提前放喺保鮮櫃度1日，將佢完全解晒凍，好似呢一嚿咁軟身啦，有少少凍唔緊要嘅，但係要軟身嘅狀態，我哋先再醃佢。咁我哋就撐開個袋佢啦，解晒凍。開始我哋要將外邊嘅血水全部抹乾，因為啲排酸嘅水都喺呢度噶啦。跟住我哋調味，揼啲鹽，可以重少少，因為要醃過夜噶，解凍1日，醃1日，咁先夠入味嘅。所以鹽要重啲，卡真粉又係要重啲，一陣間仲要加啲紅酒啊，所以你唔怕放多噶。上邊呢啲位都要揼。如果有嗰隻蒙特利牛扒調味料，都可以用蒙特利牛扒調味料嘅，唔一定要用卡真粉嘅。咁我哋再索一索喺個砧板上邊嘅呢啲調味料啦，捽一捽佢，等嗰啲鹽同埋香料可以入一入去先，唔使話淨係停留喺外邊。上好味之後，我哋放落去個保鮮袋入邊，坐落去啲深啲嘅水啦，最好有個桶啦嚇。咁我哋就可以倒啲紅酒落去啦，盡可能多咁樣浸住嚿牛肉。呢度係放咗半支，因為啲水壓嘅原因咧，咁佢啲大部分嘅空氣會排走啦。我呢個煲就有啲細，咁如果你屋企有啲大啲嘅，可以用大啲嘅。頂呢度紮住佢，咁就冇抽真空袋都可以同樣操作得到啊嘛。以防萬一咧，可以套2個袋落去，咁樣嗰啲紅酒就唔會話驚佢漏瀉啦。放雪櫃醃1晚，最少都要5到6個鐘，綁實就 OK 啦。俾個特效嚟快進多1日得唔得啊？哦，好啦。嗱，咁過咗晚，我哋就可以插咗個袋佢，準備煎啦。我哋睇下紅酒嘅顏色已經食晒上去噶啦。咁呢啲酒就唔要噶咯喎，面頭多餘嘅水分要索乾。黑蒙蒙係咪？嗰啲紅酒嘅顏色食咗入去啊嘛。咁啊，燒熱過你屋企個 pan， 大啲嘅 pan 啦。咁我呢度冇大啲嘅 pan， 就攞個扒爐啦嚇。俾油，煎香佢。大火煎上色就得啦，你唔好諗住煎熟佢，冇可能㗎嚇。將每個面煎封咗佢。嗱，呢啲係要煎封啊，呢啲咁厚油扒。記得醃完之後，你喺冰箱攞出嚟都仲要攞翻到佢常溫嘅狀態喎，唔好凍冰冰喎。摸落去同你屋企塊砧板一樣溫度為之常溫嚇，成嚿都要常溫嘅狀態。如果唔係有排烤都唔熟。盡可能煎上色，咁旁邊呢啲煎唔到嘅咧，如果你有火槍可以噴一噴佢，冇嘅話就由得佢。攤凍啲牛油，咁啊借助住佢旁邊仲有啲熱力嘅，我哋可以搭啲上面，等啲牛油溶晒就可以一路抿上去。咁我哋可以放烤箱啦。佢有兩邊嘅，一邊咧就係貼住骨嘅呢邊，一邊係肉嘅喺呢邊。咁呢邊就喺上邊，掉入去烤箱度。放落去個網架度，再放入烤箱。底下個盤度可以放啲香草啦，放幾塊檸檬，咁佢一路烤嘅時候會有香味出嚟啦。160度2個鐘，嗱2個鐘烤完就係咁樣樣，我拉出嚟俾你睇啦。烤完嘅牛肉鎚咧要醒肉嘅，大概係20分鐘。係嘅，插支溫度計去睇下幾多度。如果冇嘅咧，就買支燒鵝針，又或者憑手撳一撳佢，呢個熟度就肯定 OK 嘅啦。中心溫度要幾多度？中心溫度58到62度啦。嗱，幾標準，2個鐘啱啱好啦，58度，冇多冇少啊。
你喺醒肉嘅時候咧，佢微微仲會升高多1到2度嘅，咁所以烤2個鐘啱啱好噶啦。記得焗之前一定要放到常溫。OK， 咁依家醒肉20分鐘，轉頭過嚟啦。喺醒肉嘅時候咧，我哋順便整一整啲黑椒汁啦。咁啊，俾少少黑椒汁、水，同埋拎啲新鮮嘅胡椒碎，仲要補少少鹽嘅，揼啲咁多鹽落去，開翻稀少少，佢本身係比較結啲嘅。好，滾起，稀結度夠啦就得啦。醒肉20分鐘之後咧，嗰個溫度會升高嘅。嗱，而家應該係咯62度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醒肉完畢，啱啱好7成熟啦。攞出嚟放喺個碟度。咁呢度會有啲油啦，但唔好浪費，淋埋上去。咁我哋食之前咧，要將呢條繩剪走佢。呢個係棉繩嚟嘅，咁啊防止佢一路烤嘅時候會走樣啦。嗱，咁大嚿牛身，我哋食嗰陣咧，就應該要片出嚟嘅。攞隻夾啦，扶住，一層層片出嚟。我幫大家試下味嚇，點少少汁，唔需要多嘅，滴咁多，試下味。呢個部位好香牛肉味嘅，咁啊又操作簡單啦，係花啲時間啦，頭尾2日時間，記得返屋企試下咯喎，過年大菜啊！哎，冇晒啦！冇晒啦，呢啲唔使要特效噶嘛，而家咁多人，用乜嘢分晒啊？屋企入邊咧有得4-5個人都夠食噶呢嚿嘢，同埋如果你有個吸管嘅話咧，放入去啜啲骨水出嚟，仲正啊，正到爆啦！好啦，下次視頻見，有咩喺評論區度揾我喎，拜拜。